澳門塞車真係幾辛苦啊！係，即係你明明望到嗰個距離又唔係好遠，但係你喺架車度又喐唔到咁樣。係，即係好多嘢都唔受控啊！係咁你行路你嘅步速同埋你頻率可以控制啊嘛，你自己。係啊，咁嗰下，喂，我行路啦，不如我係關人事。啲人嘅駕駛質素實在太差啦，點解所以塞車。駕駛質素太差係咩意思咧？我呢個係好多人關注問題，就係友誼橋右線行50，右線行60，頂住所有人。呢個都還好，呢個都還好，我呢呢個啲都還好。我覺得最麻煩係嗰啲，即係明明你嗰條3條線，你左線右線都要泊車，得翻1條線咯。即係3線變1線，我覺得係最撚戇鳩嘅嘢。即係澳門人嗰個素質就係、貪方便我泊喺度，咁3線變1線。你話3線變2線都算啦，你3線變1線喎。講緊最近嘅係黑沙環去嗰、個、叫做仲要黑沙環嗰條大直路啦，海濱嗰條路啦，係成日都3線變1線嘅喎，傻雞嘅喎。Hello 大家，歡迎翻到嚟新一集嘅 Upcast，我哋呢度係澳門人物考試。咁咧今集咧就想探討下，其實咧同我哋息息相關嘅話題啦，即係澳門嘅交通啊，即係知道呢排暑假啦，澳門啊最興暑假做啲咩？暑假做咩啊？就係掘路啊！哦，澳門啊最興就即係呢排咧，我係深受困擾嘅，因為呢排我就轉咗份新工啦，即係有份新嘅職業啦，咁就叫做呢個的士司機啦，叫做咁你一日咧你就會遇到好多交通狀況啊，或者係道路更改，咁啊其實對唔單止對我啦，對呢個行業啦，其實對成個澳門嘅交通出行都係好大影響嘅。咁所以今日咧，我哋想用呢個交通啊，或者係用呢個叫做澳門嘅道路啊，想探討下啲點樣令到澳門人更加容易出行啊，或者係其實澳門呢個交通網絡係咪叫做好咧，或者係點樣去評核佢咧？我哋今日就想用自己嘅經歷啦，或者係少少嘅分析啦，去探討呢個話題嘅。咁你平時用開啲咩交通工具咧？其實咧，其實我覺得今日講呢個 topic 咧，應該好多澳門人都有共鳴。即係講交通，其實澳門係好多方面可以講嘅。包括係而家如火如荼嘅輕軌啦，或者掘路啦，跟住然後又改緊咪標啦，其實係好多嘢可以講。咁我自己個人比較常用嘅交通工具就係、電單車啦。其次咧，其次啊，係啊，其次行路咯，行路或者巴士咯。我行路可能仲多過巴士。你知唔知其實澳門咧，即係2024年嘅統計啊，澳門人最頻繁嘅，即係最常用嘅步行方，即係嘅出行方式就係步行。咁咧有46.3% 嘅，咁都係叫做比較高啦。咁其次就係巴士啊，咁你可以繼續啦。如果唔係落雨或者咩嘅話，其實巴士或者行路係幾方便嘅。即係始終澳門你距離又唔係話好遠啦，要去嘅地方通常可能20分鐘或者30分鐘嘅行路距離係基本上都可以去到你嘅想去嘅地方。咁係咯，如果天氣冇咁熱或者唔落雨嘅話，跟住然後我又唔想揸車嘅話，咁我就即係你知澳門揾車位又唔係簡單啦，咁就一定係揀行路啊。其實咧，我係幾享受行路嘅，即係由中學開始啦，即係我中學比較遠嘅，咁我住黑沙環啦，即係北區啦，咁我可能要去翻中區翻學，咁嗰陣時，哇，大哥，我要6點鐘、7點鐘趌起身搭巴士，仲要塞車，仲要有可能冒受遲到嘅風險。係，我有時即係中學嘅時候，我真係會行翻去咯，我真係會行翻學咯。我諗翻起自己都幾青春嘅。其實澳門塞車真係幾辛苦啊！係，即係你明明望到嗰個距離又唔係好遠，但係你喺架車度又喐唔到咁樣。係，即係好多嘢都唔受控啊！係咁你行路，你嘅步速同埋你嘅頻率可以控制啊嘛，你自己。係啊。咁嗰下，喂，我行路啦，不如我唔想搭車啦。咁你其實我覺得好多中學生都面臨即係都會經受過呢個困難，就係喂，大哥，我搭巴士咁鬼耐，咁我不如行路，雖然行路係辛苦啲啊。但係係咯，我成個中學或者甚至係啦，講中學啦，大多數時間我真係會選擇會行路翻屋企，或者係行路翻學咯。係，其實如果20分鐘嘅路程嘅話，揀行路係幾合理嘅。即係你不過有啲可能你氹仔過嚟
澳門想翻學咁樣，咁你冇計啦，係咁咪一定要搭巴士啊，係係咯。咁我自己就覺得其實行路咧會睇多啲澳門嘅街景啊，或者啲變化係點啊。即係我自己呢排唔係呢排，即係話我揸咗電單車之後啦，咁就通常揸車又唔會點樣去留意周圍嘢，即係因為你專心喺個駕駛上啊嘛。即係有時有啲細微嘅位，可能呢間鋪執咗，你都唔係好知，你行路經過你先會見到。即係以前搭巴士都成日冇嘢做啦，喺架車度，咁我又唔係好中意喺架車度玩手機嘅，我就會喺望住條街咯，即係認下啲路啊，或者認下啲街景啊咁樣，咁都發現啊，原來以前搭巴士係會認得多啲嘢，或者係知道多啲嘢。哦，係，其實我都由呢個巴士，即係搭巴士呢樣嘢經歷，即係我非常中意搭巴士嘅以前，非常中意搭巴士嘅。咁即係由可能澳門搭去氹仔，跟住氹仔又搭翻嚟澳門。其實經歷嗰段路程咧，其實你真係會學識點澳門啲路點樣行咯。即係到你真係有車牌去揸車上路嘅時候，你真係會冇咁騰雞嘅。所以我都建議大家咧，即係未有車牌或者係準備考車牌嘅大家，係多啲用巴士呢個方法去探索澳門，係一個唔錯了解澳門路線啊或者文化一個方法咯。啊，同埋以前咪有巴士報站咧，跟住然後啲人考完車或者點樣咧，佢哋會講啊，我唔識路喎，喺澳門點樣揸車啊？咁其實以前就係因為我搭得巴士多咧，就冇呢個困擾咯。咁同埋冇巴士報站，你就係好需要自己記得啊！呢架巴士係經邊條線行邊度咁樣。但係而家揸咗車或者好耐冇搭巴士之後咧，基本上係唔會記得啊邊架車去邊度，跟住邊個站有車落，有呢架車咁樣，係完全唔記得晒呢啲嘢。不過其實巴士有個困難係咩咧？繁忙時段或者係上落班時段啦，或講緊係放工5、6點嗰個時間，係有時候真係塞到即係多人到咧上唔到車。講緊即係我覺得見到最誇張嘅車一定係26A，即係去嗰架去黑沙海灘嗰架，快啲叫黑沙海灘嗰架係好誇張喎嗰架嘢，因為你知道，譬如即係你去黑沙海灘係一客遊客，或者係你未夠稱嘅，你想去黑沙海灘玩嘅一家人或者點樣，自己同 friend 幾時只可以搭嗰架車，基本上即係冇幾多個選項啦，都咁講。咁嗰刻嗰架車就係永遠都係爆棚咯，你想去。其實嗰架車可能經過你屋企嘅，但係你都係搭唔到嗰架車。我係呢個係點講咧？係一個好極誇張嘅情況。跟住澳門人有時候即係你未必擁有車牌嘅，跟住你可能公司嘅距離同你屋企好遠嘅，你只可以承受巴士嘅時候，你每日就要承受其他人嘅臭除啦，或者啲汗臭味，或者係點樣啦，同埋要同人逼啦。呢個問題咧都係好嚴重咯，我覺得係。係，一放工時間咧又多啲勞工，尤其是喺地盤咧，特別多啲重汗臭味嗰啲咧，好多人都唔夠咁搭㗎。即係你唔知澳門咧，我係見過有架巴士，即係2節㗎，佢係中間係有嚿嘢連住嘅話，唔記得幾多號啦。但係嗰架車係都可以坐爆人嘅咯，即係好勁咯，我覺得。即係放工時間係爆到上唔到人，所以即係如果你話要逼嗰啲巴士，我就肯定就唔會逼咯而家。一個幾有趣嘅數據就係原來咧澳門即係喺一個高峰時期啊，一日巴士咧係可以載客50萬到60萬人嘅人次咯。其實係極級誇張。你講緊一個城市只有70幾萬人啦，而家可能咁你一日嘅載客量可以有60萬人喎。其實幾誇張。係你一條友一來一回你都係搭2次，即係隨意啦。譬如俾你隨意。都有30萬人，即係一半嘅澳門人係搭緊呢架車，或者係一半在澳門嘅人都用緊巴士嘅時候，你諗下澳門人對巴士嘅依賴或者係呢個出行方式嘅重要性有幾高咯？因為澳門冇其他公共交通喎，你唔會冇理由日日搭的士啊。有輕軌咯，輕軌而家都唔係好叫做唔係 for 澳門人嘅，暫時都係。嗱，其實輕軌咧可以講下嘅，其實主要係輕軌澳門半島嘅用途未夠高啫，畢竟而家淨係喺可能喺氹仔呢帶嘅叫做個範圍叫做一個地基起好咗啦。但係事實上喺澳門區咧，只擁有呢個媽閣站。喺媽閣站其實的確係一個交通樞紐嚟嘅，即係譬如你
喺銀河工作，你搭翻去媽閣，再可能你住中區嘅南灣新馬路，或者再搭巴士轉途搭巴士，都叫做一個方法，起碼可能真係快少少。但係講緊可能澳門好多本地人啦，即係可能講緊我哋咁都住北區嘅，咁你有時候真係你冇辦法，你要翻工放工，你冇自己嘅車輛嘅時候，你只可以搭巴士都係。因為你冇可能行過橋翻工啊嘛。如果假設輕軌真係普及到咧，我係覺得係澳門人係有用嘅，即係佢入到市區啊，去到北區啊、筷子基啊或者高士德嗰啲人口密度比較高嘅地方咧，我覺得係十分之有用嘅。但係奈何，你而家搞咗咁耐或者抌咗咁多錢，但係幾時可以有呢個輕軌通車，真係未知咯。即係去到市區，暫時我覺得。輕軌都係貨遊客同埋嗰啲住橫琴嘅大學生。如果即係我好理想咁諗啦，即係我嘅假設啦，輕軌起到青茂到呢個紅街市呢個位置嘅，呢個叫中心地帶啦，我覺得你即搭到紅街市，你行翻去，你趌翻去都趌到啦。跟住再加埋譬如北安碼頭起到去皇朝，去到科館嘅位置，亦都解決到好多問題。問題係起到先得㗎，好難起啊嘛。係，即係我又唔係建築師，或者我又唔係道路規劃嗰個。但係如果即係好假設、好理想咁起，即係紅街市個街市就係一個輕軌站咁樣，起到10尺咁高咁樣，唔知點講啦。但係如果譬如真係喺嗰度有個地標紅街市站，大哥解決到好多問題啦。我唔使諗，基本上好多塞車狀況啊，或者係點解澳門人揾唔到車搭啊嘅問題就可以解決咯。因為講緊你喺空中或者係地底啦，咁你係冇塞車嘅情況㗎嘛，你自己一架車喺度運行㗎嘛，咁除非佢關低咗啫，但係應該機率極低啦。但係如果有呢個交通出行方式嘅話咧，係咯，澳門會少好多交通壓力咯。一定係啊，始終市區嘅路咧真係太窄啦，即係你話可能高士德你邊度揾到起到輕軌啊？即係你起地底，但係大家都知澳門水管啊、電線啊，全部埋喺地底㗎嘛。咁你基本上地底冇啦。咁你如果起高架橋，即係起橋嘅話，咁你又要起地基。起地基咁大碌地基，你可以放喺邊？成個高士德基本上，除非你剷咗中間嗰排樹咯，就算剷咗中間嗰排樹，你都未必起到。其實站起喺邊度上都唔知。其實我哋講嗰啲嘢就係啱先我講嗰係非常之係假設性嘅，即係譬如起到係好誇張㗎，可能係個嘅建設嚟㗎啦。但係我希望輕軌可能盡快，即係我講就咁講啦。政府啊，希望29年咧就正式通行呢個東線嘅。東線咯，係啊。咁可能對北區啊嘅交通壓力，同埋對我哋可能翻工放工嘅人嘅出行會方便好多嘅。其實即係如果去到關閘嘅話，即係而家係咯，而家係去到機場就完啊嘛，唔係中亞去埋氹仔碼頭就完。如果氹仔碼頭真係可以去到關閘嘅話，其實真係好方便咯。即係對於一部分翻工嘅人又好，或者住喺關閘附近北區嘅人都好啦，其實係有一定嘅舒緩作用。即係我相信呢樣嘢係會減輕澳門現時道路嘅負擔，係減少好多。不過好多問題就係可能喺橋方面啦，而家友誼橋都做緊維修啦，長時間係處於一個塞車狀態啦。跟住仲有好多澳門區附近學校路段咧，亦都係進行緊維修啦。咁呢啲問題咧係即刻反映到澳門，即使而家可能學生冇假放緊假，都導致到可能落大雨，或者係講緊係一啲情況係星期6日都會搞到塞車咯。咁我可以好希望，我好希望快啲即係29年通車，咁少啲可能大巴啊同埋發財巴喺呢個友誼橋通行或者澳門大橋通行嘅時候，其實澳門大橋我覺得唔係好方便，主要係所以咁多人依然選擇友誼橋，即係咁多私家車依然選擇友誼橋，因為澳門大橋唔方便咯。不過我自從有澳門大橋之後咧，啲發財巴一定要行澳門大橋。我唔知係公司規定定政府規定啊？係政府規定好似係。好似係。即係佢未整路嗰陣，即係未整路嗰陣時，佢啲發財巴全部都移晒澳門大橋嘛。咁瞬間係覺得澳門大橋係闊落咗嘅。係有段日子係
友誼橋係非常之暢通嘅，係但係我覺得可能啲人都過咗個新鮮期啦，同埋澳門大橋真係唔方便。你由澳門即係由黑沙環關閘區域去澳門大橋，再去翻氹仔，係絕對係嘥你油費嘅，同埋嘥你時間嘅。同埋我覺得就係嗰個問題咯，即係電單車行澳門大橋係行電單車通道，雖然係安全啲，但係你限速60係有啲慢咯，我覺得。同埋佢嗰條路即係點講咧？次次上橋咧都係要兜一個唔知咩位入去嘅，所以我覺得又係西環橋係咁，即係你冇得好似私家車，我中意邊個入口入就邊個入口入，係唔得嘅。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都亦都係影響咗我哋澳門人點樣選擇道路嘅方法咯。係啊，即係揸電單車嘅人就會比較少揀澳門大橋咯。係，事實上同埋距離都係一個問題啦。我自己親身揸過嘅，起碼加多3-4公里，跟住我再譬如入翻氹仔市區，我嘥氣咗，我唔係去機場方向，我唔係去北安碼頭嘅話，我冇必要行嗰條路咯，真係冇必要行嗰條路。呢個係即係我哋講啱先都係探討緊可能巴士啊、公共交通工具啦，但係主要我哋平時出行都係即係可能我哋講緊係呢個年齡啊，都會選擇係電單車啊，甚至有啲會揸私家車嘅。咁講一講數據啦，澳門現時咧即係合法符合政府通過咗嘅汽車機動車咧係有25萬架嘅。咁其實大家諗一諗，澳門真正嘅常住公民可能有60-70萬人啦，70萬人啦計佢。咁你有啲人係老年人嚟嘅，有啲人係 BB。咁可能真正揸車嘅可以有40-50萬人，但係咧呢度係有25萬架車嘅，咁係極級誇張個數字咯，即係大概可能2個人或者1點幾個人就已經擁有一架車。當佢哋出晒嚟，即係冇講出晒嚟啊，出一半車出嚟，咁到個道路影響都係極級之大壓力嘅咯。都係啱啱咯，即係澳門現時嘅公共交通嚟講係完全唔足夠 support 澳門嘅人口去用，或者再加埋遊客嘅使用量係完全唔足夠。咁你冇計嘅，冇辦法情況之下，有錢嘅一定買私家車啊，即係我哋啲比較窮嘅揸電單車啊。同埋電單車對於澳門嚟講又係一個幾方便嘅，即係你泊車係十分之方便啦。對比起私家車，你要揾位，你喺高士德區揾個位係，基本上揾半個鐘都揾唔到位。你問我高士德邊度停呢一場，我未必一下答到你，即係我諗好耐都未必諗到邊度。咁所以揸電單車係澳門人嘅最方便嘅選擇咯。係，同埋電單車佔有嘅空間冇咁多。其實最討厭咩情況咧？其實我都理解，我自己會有揸私家車或者點樣，但係一個人揸一架7人車嘅時候，其實對個道路影響係最大咯。事實上，你冇必要即係我即係又唔可以咁樣討論人，但係事實上呢個情況係對成個道路壓力係最高嘅時候。即係一個人你冇理由佔據一個咁大嘅空間咯。但係當你譬如一個人嚟揸電單車，咁就對個道路壓力就低咗好多咯。即係呢個冇得討論嘅事實上，但係有啲情況就係落大雨，澳門人最中意嘅落大雨。要車翻個仔，車翻老婆仔女，或者車老人家咁，老人家咁就費事講啦。但係有啲情況就係你一個人，你自己揸架7人車出去，唔知你兜風嘅，唔知點樣啦。嗰個情況係對成個澳門交通最大嘅壓力咯，係。我唔知你有冇呢個感受啦，但係我自己覺得係，我譬如電單車，我都淋緊雨啦。你就自己一個人喺入面吹冷氣咁樣，嗱，係唔可以咁講嘅。但係我覺得係對個社會係有，即係道路交通係有壓力存在咯。即係如果佢有得揀啊，佢可以揀有幾架車嘅，即係佢冇得揀，你先揀一架7人車咯。即係如果以家庭嚟講啊，通常一架7人車可以車好多人嘛，車晒一家大細啊嘛。咁我唔知你係咪講呢個狀況啦，不過我覺得澳門最多7人車就 Alpha 啊、大家知道 Alpha 喺澳門有咩用啊？就車啲賭客啊嘛，車啲貴賓啊嘛。咁通常嗰啲就係個司機揸住架車冇其他人坐啦，或者一個司機車一個賭客咯。咁通常呢啲車係最多嘅。咁如果你係講呢種情況，我都明白係嘅，即係呢啲7人車係最阻街或者最塞住條路咁咯。但係我覺得冇得講啊，即係始終澳門得咁大，你8架4人車又好，8架7人車都爭唔到幾遠，我覺得。
其實你覺得澳門真係主要塞車原因係咩？就係公共交通未夠完善或者發達咯。即係譬如你話巴士，唔係巴士，即係因為巴士始終你都係即係已經飽和啦，都係。係啊，你都佔用道路嘅一啲情況，即係佔用道路嘅一啲用量咯。巴士有時都好傻㗎，巴士有時候就係、譬如朝早嘅，可能9點鐘、10點鐘已經冇人啦，即係已經冇人上下班嘅，遊客都唔多嘅，又唔多幾隻嘅，幾架同一架號碼嘅車連埋一齊，嗰下又係傻嘅。喺新馬路我最常見嘅呢個情況又係，即係幾架唔知叫咩3號、1號咁樣拍晒路連住嘅，跟住有幾架吉嘅。跟住即係分散啲人，可能得30個人一齊上車，30個人上唔同3架車，呢個情況係又好傻咯。即係如果可以優化成個系統，知道喂今日有幾多人出入關，今日澳門實時個站頭有幾多人喺度等緊巴士，咁樣你再去出車，即係之後叫好智慧嘅方式啦，即係叫可能 AI 啦，或者係未來有呢個方向，即係巴士可以做到呢個方向，咁澳門嘅道路壓力又會低咗，我覺得。因為巴士實在太佔據空間啦，所以佢解決好多問題。其實有嘅應該，即係佢會係有時會適度安排噶嘛。即係有時咩演唱會啊或者大時大節，佢會派多幾架車去一啲地方度，快啲疏散人流。咁有時的確係可能即係顧唔到個人流咁細啩，我唔知咧。以前搭巴士係即係有時會係連住幾架同一樣嘅車嚟。係你上嗰個會好開心嘅，即係好似我佔據咗架巴士咁。事實上係對。即係成個經濟或者係叫做交通壓力嚟講係增大咗咯。雖然可能講緊一時嘅事啦，但係你可以絕對可以唔開架車㗎。不過係咯，我都係覺得始終都係澳門太細，你冇辦法去調整嗰個即係澳門嗰個用量就係咁多。即係你巴士係要有咁多架先可以處理到咁多人，同埋你私家車啲人就係要揸私家車啊嘛，就。即係電單車都係啦，即係啲人都就係要揸咁多架車。唔係，我覺得係可以優化咯，即係未到話完善呢樣嘢，係可以優化點樣令到澳門交通冇咁塞。同埋仲有一點就係澳門嘅即係對於持有一架汽車嘅一個金額或者一個叫做咩啊，使費唔係好多咯。比起其他鄰近地方或者咩，即係用車成本實在太低啦。係啦，用車成本真係低啊！即係你對比香港，可能入油或者停車係十分之貴噶嘛，即係令到我唔會想擁有一架車啊嘛。咁但係澳門唔係喎，停車6蚊雞1個鐘係所有鄰近地區，包括埋大陸係最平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呢個係澳門一個十分之 crazy 嘅一樣嘢咯。原來大陸閒閒地最平都要10蚊1個鐘喎，講緊。商場係仲要人民幣喎，即係唔係商場，普通嘅停車場都要10蚊1個鐘。所以其實澳門6蚊係超級誇張，係勁平咯，我覺得。即係用車成本都令到澳門人更加有個意願自己揸出去啦。係啊，一嚟稅唔高啦，咁同埋你買車嗰個落地價對比，即係講緊最近 Tesla Model Y，唔知大家知唔知？澳門買係最平啊，平過大陸啊。大陸講緊係27萬人仔，但係澳門買係29萬呢個葡幣就可以落到地咯，即係可以揸，即係連埋稅、連埋保險嗰啲嘢。咁27萬人仔肯定超過29萬葡幣啦，所以基本上買架 Model Y 係澳門平過大陸添咯。就算佢係同一間上海廠出嘅 Model Y， 你喺澳門買都係平啲咯。所以一嚟即係嗰個擁有一架車嘅成本真係太低啊，即係比起其他地方。咁所以可能大家都有錢或者多少少錢，我都會去選擇買一架車咯，即係又方便啊，落雨又唔使淋啦咁樣。即係如果假設你有錢，你會唔會買多架車？其實咧講緊塞車唔係真係好塞車嘅啫，我有時候覺得啊，但係有時候極端情況，即係可能你一個星期有1-2次都好似好合理咁，即係講緊好落大雨，咁你預咗有啲人就一定要車屋企人啊、細小朋友咁樣，咁你又預咗會塞車嘅。但係可能講，我想更加希望係解決，可能有啲人平時揾冇車搭啊，或者係佢覺得出行唔方便啊，嗰啲情況咯。即係其實自己一定方便㗎，揸電單車你會覺得澳門還可以啦，你周街你有泊，或者係其實
你識捐窿捐罅咁樣，其實好快塞車都唔係話好大嘅問題。但係點樣優化令到大家個駕駛感覺好啲啦，或者係等待時間冇咁耐啦，我覺得係可以我哋去着手思考嘅嘢。未到話改善。你覺得係點咧？我覺得點咧？其實認真講，我真係要覺得係我第一刻嘅感官就係減少巴士在不必要嘅情況下行駛咯。但係講緊，但係嗰個情況就係可能講緊係唔係好繁忙嘅情況下，咁佢可以出少幾架。我知道巴士公司都賺錢嘅，咁我唔係，但係如果你唔繁忙咁，你基本上就唔會塞車啦。係唔繁忙就唔會。通常係繁忙時段先塞車啊嘛。即係所以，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辦法。可能係。我自己覺得辦法就係唯一嘅解法就係你有輕軌呢啲其他鐵道運輸咯。咁你就可以解決到路面嘅用量嘅一個減低嘅情況，即係可以減低路面用量嘅一個情況。咁其他基本上你要佔據路面嘅一啲交通工具，你基本上都係冇辦法㗎。我以前有諗過，即係好似荷蘭咁咧，個個踩單車，其實有 feel，其實夠。其實澳門係啱㗎。其實澳門係，但唔知點解變咗電單車，可能澳門人懶，可能天氣問題，熱得滯冇計。可能係踩單車踩完都濕晒㗎。其實澳門人最佳嘅出行方式係一定係行路嘅。即係點解咁多人揀46% 咧？其實可能真係講緊喺鄰近地區住啦，OK 隔離咁樣去行翻工都 OK 嘅。同埋有啲情況就係根本你唔需要急嘅，即係澳門你細極都一行到，即係澳門半島啊，即係講緊即係舊區，你真係行都行到翻去嘅。咁嗰個情況，如果大家更加有意願去行路去上班咧，其實可能個壓力都會低啲嘅。唔係，我覺得冇啊，唔會有人行路嘅。即係太麻煩啦！即係你唔係太麻煩，唔係一嚟唔係太麻煩，即係唔會有人揀行路，係因為你翻工嗰陣時，你會唔會提早半個鐘起身為咗行路？應該唔會咯。即係我寧願瞓多半個鐘都唔會提早半個鐘起身行路啊嘛。所以你話我哋啲閒人或者啲好鬼得閒嘅人，我先會行路啫。唔係，我覺得係提倡行路呢個方法。可能正鼓勵佢哋提倡行路，或者減少使用汽車咁樣。因為其實咧，澳門嘅門檻太低啦，搭巴士3蚊雞，唔係有嗰個 MP 嗰啲啊，或者有卡嗰啲係3蚊雞啊嘛。跟住冇都係6蚊雞，超級平啦！對比鄰近地區，即係唔可以對比大陸。咁你工資高過佢，但係6蚊雞對一個遊客嚟講唔係錢啦，係咪先？或者對一個本地你真係去賺錢嘅人去揾錢嘅，6蚊雞係太平。冇計，澳門政府太有錢啊嘛，咩都補貼啊嘛。巴士應該要20蚊起跳。咁又誇張咗嘅。唔係10蚊咯。香港地鐵都係10幾蚊啫。一定幾十蚊㗎，有啲幾十蚊搭到最遠嗰度。最遠嗰啲幾十蚊，咁你可能1、2個站都係10零蚊咁咯。咁會唔會譬如10蚊或者20蚊嘅票價，會令到本地人更加願意用其他方法去出行咧？不過其實你要諗下有咩出行方式嗱，搭巴士、自己揸車同行路。唔係10蚊，如果10蚊搭的士，我不如買架車。唔係10蚊搭巴士。10蚊搭18個坐啱啫。10蚊搭巴士，我不如買架車。與此同時咧，仲要加重稅收，加重呢個汽車稅同埋行車稅。咁咧路面保養嘅情況又低咗，咁又掘少啲路。我啦，咪即係即係呢個幻想啫。係我哋幻想啫。係幻想啫。譬如10蚊一程嘅巴士，咦，其實佢收入增加咗喎，成本冇加高咗㗎。但係其實可能對成個譬如出行方式，喂，大家都選擇行路啊，咁咪可以多啲探索澳門咯。好啦，阿婆屌你啊應該。阿婆唔係阿婆照免費㗎，唔緊要。阿婆照免費。但係我覺得好多即係40零歲未或者50零歲都冇私家車牌或者電單車牌。我覺得大部分搭巴士嘅都可能偏長者或者年老一啲咯，同埋女性會可能比較多啲咯。唔係增加票價嘅方向係其實為咗大家健康，同埋為咗道路嘅健康。你咁樣講冇辦法㗎。唔係認真講啊，即係我出發點係，譬如大家願意行路，咁冇計啊！你要過橋咪照俾10蚊雞咯，係咪先？冇問題㗎。或者學生半價5蚊雞，我覺得真係10蚊雞，10蚊雞係學生。即係無啦啦加稅收或者加巴士錢咁樣。你一時當刻好難去實行嘅，但係如果你慢慢願意去
去嘗試呢個 approach 咧，佢會令到成個道路健康。香港啊，隧道收費幾多錢啊？你知唔知啊200蚊。係咯，係咯。其實就係因為收錢，但係啲人照行都要塞車㗎人哋。但係問題係咩？快啊嘛，係咪先？為咗我自己方便啊嘛。咁你為咗巴士俾到你嘅方便，你係會付出代價？我覺得要付出代價。但係香港有地鐵啊嘛，我覺得你一嚟你個系統又唔完善，咁你又要加價，咁咪即係俾人屌啫等。唔係，其實我要再即係可能要再探討係有幾多人係依賴巴士出行先。不過其實再要諗一樣嘢咧，其實可能係唔關車事，係關人事。啲人嘅駕駛質素實在太差啦，所以塞車。駕駛質素太差係咩意思咧？第一，我呢個係好多人關注問題，就係友誼橋右線行50，右線行60，頂住所有人，跟住左面你預咗係巴士嚟啦，巴士一定行，巴士快極都行到58，咁咪兩條一齊塞咯，巴士冇加速嘅喎，跟住你嗰條右線塞就塞嘅咯喎，佢就真係傻豬咁嘅企喺度喎。咁呢個問題我唔知你有冇遇過啊？我遇過1000次，1000次添。我揸電單車我都猛啊！即係我應該逼佢咧，我條橋我應該逼佢咧，其實應該逼 Q 佢。嗰啲人咧係唔應該揸車嘅。喺澳門係冇呢個叫做快速快線，係快線。香港嘅快線係啦。澳門係冇呢個概念。但係右線超車係好合理啊嘛，右線超車係法規定㗎嘛。係啊，澳門人係冇呢個概念啊嘛。即係我去到日本嗰啲咧，你快線頂住人咧，佢會閃你或者，即係啲人好有自覺翻左線，自覺翻左線嘅。啊唔係，係啊，自覺翻左線啊。唔係啊，日本總之自覺翻慢線啦，日本反轉嘅日本。係左軚咩？日本？係啊。反正就係澳門人對呢個概念係冇喺度咯，即係佢唔知道，喂，我自己頂住人後面，佢仲要喺度玩手機嗰啲咧，真係可以送佢落地獄嘅。嗰啲真係好塞車嘅關鍵咯，即係啱先討論咁多咧，其實係我嘅假設啦。但係其實呢個係現況咯，即係你喺條橋度應該要最快通行時間啊嘛，俾你限速80嘅時候，你就揸夠80啦，你仲揸30、40咩？係咪先？咁嗰一刻其實就係好導致塞唔塞車嘅關鍵咯，即係你有冇駕駛素質，就令到澳門人塞唔塞車咯。我覺得呢個都還好，呢個都還好，我呢啲都還好。我覺得最麻煩係嗰啲，即係明明你嗰條3條線，你左線右線都要泊車，得翻1條線咯。即係3線變1線，我覺得係最撚戇鳩嘅嘢。即係澳門人嗰個素質就係貪方便，我泊喺度，3線變1線。你話3線變2線都算啦，你3線變1線喎。講緊最近嘅係黑沙環去嗰個叫做，仲要黑沙環嗰條大直路啦，海濱嗰條路啦。係。成日都3線變1線喎，傻雞喎，戇鳩嘅啫。其實係嗰個問題都好嚴重嘅，即係講緊係 double park 啦 ，double park 都係嚴重啦。而家係3線調去 triple park，唔知點講啊？因為左面係巴士，咁中線係真係得中線行嘅啫，右面一定有幾架的士啊，有幾架傻車停喺度，私家車啊停喺度，唔知等邊個啦。咁嗰啲情況仲要係繁忙交通時段咧，係啊，你真係搞唔掂喎嗰啲情況。真係。你2線變1線都成日見到㗎啦，即係3線變1線真係傻啊！我覺得完全就係人嘅素質問題，人對揸車同埋人喺澳門揸車嘅素質同埋嗰個唔係能力問，其實唔關能力嘅問題，就係單純素質問題。同埋有冇嗰個素養去？澳門人一定要係方便咯，即係你樓下一定要係 exactly 係樓下咯，唔可以多一條街都唔得㗎。係，其實佢轉多圈都唔得㗎喎。係啊，佢轉多圈好似轉多圈都唔得㗎。佢哋啲油費好貴咁樣。即係轉過去拍尾少少都唔得㗎，一定要 exactly 喺樓下。係啊，等幾秒咁樣。我覺得呢個咧，呢個其實係我哋解決唔到嘅嘢啦。但係如果引起到社會共鳴咧，或者係可能遲啲呢個扣分制咧，咁就可能會對澳門道路有所幫助啦。係，因為啱先講咧好虛幻嘅。即係講緊冇發財巴，可能啦，呢個係好虛構嘅嘢。但係人嘅素質係真係應該要加難度，即係行考車啊，或者係啦評核嘅方法，如果更加難嘅，或者係買車嘅成本更加高嘅，咁就少咗啲傻瓜出嚟咯。其實嗰啲位一定要 set 嗰啲電子 cam 咯，因為停3秒都抄你牌咁樣。
咁啊，我哋就可以講下呢個準備有呢個電子咪錶。電子咪錶啦。咁澳門而家一直用嘅咪錶功能都幾廢嘅，係廢到不能再廢。但係電子咪錶嘅即佢出現咧，會唔會導致有啲人長期違拍咧？佢好似唔得噶嘛。即係你有車牌識別係咪？係啊，即係如果你有車牌識別嘅話，你係唔可以連續，即係你連續，譬如你個咪錶係2個鐘嘅，你最多拍2個鐘啫嘛。你唔可以再入錢啊嘛。咁樣係我如果係有呢樣嘢係幾好嘅。但係而家話遠距離入付款喎。但係你唔可以連續俾噶嘛，即係你個車牌嗰個就冇得再俾咯。咁譬如條友一出翻嚟又入翻去咧？咁如果你咁你咪要出去揸架車咯，你咪遠距離唔到。哦，但係呢個其實係即係我唔知佢嘅系統點樣 set 準備發生嘅嘢啦。呢個係澳門人需要關注嘅嘢，就係有呢個電子咪錶啦，同埋遲啲智能化嘅交易系統啦，可能用緊信用卡或者其他方法都可以付款。而家講緊咧係有時候你想俾錢咧，跟住嗰嚿嘢壞鬼咗嘅，又話呢個付款方式唔得，咩閃付啊？閃付同埋八達通唔係澳門通啫嘛，而家。唔係有啲係可以用 Visa 嘅，睇到。係咩？嗱，我懷疑咧，其實係夾埋嘅。以前嗰個公司咧，同澳門通夾埋嘅，不過只可以俾澳門通嘅。真係傻啊！其實最好就係入銀仔。入銀仔，而家唔俾入銀仔啊？銀仔都唔俾入啊？係啊。其實冇完善嘅付款系統，你唔應該出現咯。你應該即刻問責佢，即刻廢除呢個公司咯。係。希望嚟緊個系統好啲咯。但係我覺得嚟緊系統又有排搞。即係你點樣搞車牌識別或者點樣搞呢個車嘅感應咧？你可能又要重新起過嗰啲車位，或者係啊，又要整個 cam， 唔知喺邊度整車牌識別。可能係又係賺錢嘅機會啦。係啊，又係俾嗰間公司賺錢嘅機會啦。唔知佢而家系統點樣 set 咯？係咯。我哋係期唔期待好咧？如果中意違拍嘅同事嘅或者朋友仔，一定係唔期待嘅。電單車一定唔期待。電單車一定唔期待嘅。電單車好多都冇咩人入咪錶，我見到。係啊，電單車一定唔期待嘅，同埋譬如違拍開嘅都唔期待嘅。違拍開係咯，違拍開都唔期待。係啊，所以有好有壞啦，即係可能對，但可能個流動性高啲嘅。未來如果可以增加私家車咪錶嘅流動性，我覺得係可以做嘅呢樣嘢。係因為有時候有啲車位咧，屌佢冇喐過嘅，有啲地方佢真係唔識喐嘅喎。係啊，同埋你好多車行霸住嗰啲位咧，真係你講唔過去咯。有乜理由俾車行霸住啊？講緊係有啲街道咧，係講緊一個區域啊，電單車我哋係電單車用戶啊嘛。咁成個區域咧係框住咗啊嘛，咁你點拍都得，全部都係車行車嘅。嗰啲僵屍車啊，掹咗個頭啊，甩咗個轆。但係嗰啲係免費嘅。我知，咁其實佢唔應該存在啊嘛。咁如果其他人需要個位，你又唔喐嘅話，咁咪即係冇咗位咯。其實呢啲都係要一個問題咯。呢個問題都要解決啊。係啊，講緊你一改咗免費嘅，仲要有埋鐵架咧，基本上你起碼見到啲車擺翻10年半載啦，係咪？所以我覺得咧，澳門咧應該要監察啲咩？嗱，首先真係要加重稅收啦，唔可以咁多人可以揸到架車出嚟，除非有特定嘅原因，譬如我係用呢架車嚟上班嘅，跟住你有入息證明，即係譬如我係開公司車出嚟嘅，或者我係送外賣嘅，咁你有息證明，咁你有易啲去購買或者平啲嘅渠道購買架車，咁咪少啲人揸車咯，係咪先？有得人幫咗先。咪講私家車啊，私家車嗱有啲僵屍私家車咁都有夠膽死嘅，買架車翻嚟保養嘅成本係唔知做乜嘅，係可能每年交稅。所以所以加稅去購買車係會有幫助嘅都，令到少咗啲唔應該揸車人揸車。唔知啊，係嘅，可能係嘅。同埋可能網約車啦，認真講，我自己作為一個的士司機，我覺得真係需要網約車。網約車解決到咩問題咧？我哋可以而家探討下。我呢個網約車真係講起又把幾火，即係最近 Uber Taxi 先翻嚟啦，之前都講過啦。即係講緊我啱啱 search 完，講緊滴滴打車，即係大陸嘅普及時間係14到15年呢個時間。講緊而家10年後啊，澳門都未有呢個網約車呢樣嘢出現，係十分之落後。仲話要話係旅遊城市，仲要話係啲咩大都會咁樣，係真係搞唔掂。其實好似話咧，
就係全世界係得幾個地方係冇呢個網約車嘅。係咩？咁咪包括埋澳門嘅，包括澳門係。不過澳門最近有呢個 Uber Taxi 啦，好似好啲啦，同埋聽到個風評都 OK 嘅，即係大家即係譬如上車嘅客人咧都話，而家有澳門有 Uber 喎，好似方便咗喎，叫車方便咗喎。但係其實高峰時期咧，幫解決唔到嘅問題。同埋的士牌要俾錢，即係嗰個以前係買斷嗰樣嘢，就已經好唔合理咯。所以搞到以前好貴買落的士牌嗰啲人就覺得點解要搞網約車啊？咁我啲的士牌唔值，咪凍過水咁樣。所以其實同香港個問題一樣，不過而家香港都推咗，即係立咗法去解決網約車嘅問題。 1萬架的士啊嘛，網約的士。澳門咧準備，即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啦？澳門準備就出多700架嘅可以上網約車嘅的士啦，咁都係公司車嚟嘅。咁到時會唔會解決到澳門嘅交通問題咧？或者係講緊，即係佢講啦，政府講啦，就係希望用多呢700架車去解決高峰時期嘅燃眉之急。呢700架一定要上網約車嘅。係一定要上網約車嘅，係真係一定要上網約平台嘅，係啊。咁網約車自己私家車嗰啲有牌都冇嘅咯。我哋唔可以再討論呢個住，因為其實真係太難啦。即係我都想喺高峰時期，譬如演唱會時段，喂大哥啊，車等日，人等車啊，人等車排晒長龍啊，我都想車多幾個啊，冇得車我都。咁嗰個時間，喂咁咪俾啲錢人哋賺咯。即係譬如你個的士司機係經受訓練嘅，即係網約，即係我假設啦，網約車係要的士有的士牌啦，要經受可能3年期嘅駕駛經驗啦，跟住可能上個導遊牌啦，咁你咪可以合資格做一個網約車司機咯。有冇啲複雜啊？唔複雜啊，複雜先令到呢個社會運作得更加好啊。咁到時候你唔需要擔心嗰條友會發生啲咩其他嘅意外咯。咁因為你受過訓練噶嘛，你受過正式嘅訓練，你唔會咁傻更更去做啲傻仔嘢噶嘛。不過而家澳門咧，即係大家譬如唔知遊客定可能對的士有顧慮嘅人咧，我都可以放心一下嘅。因為而家澳門好多的士咧，基本上所有的士咧都係有監控系統嘅。即使你唔鋸佢咧，或者佢濫收車資，或者佢態度唔好咧，你都係可以投訴嘅。所以同埋嗰個罰款金額係超級高嘅。澳門的士最主要嘅問題就係澳門市民坐唔到澳門的士啊嘛，即係叫唔到澳門的士或者等唔到澳門的士啊嘛。你喺市區等一架的士過嚟係十分之難嘅，因為你做的士都知啦，你點都會係遊客多嘅地方去等啦，即係我排站又好，去遊客區兜又好，我點都係兜遊客啦。即係你幾時有架車會無啦咁啱經過社區或者經過一啲高士德啊、黑沙環嗰啲地區，你先會係叫做可能有澳門市民需要用車嘅時候，可能先會揾到呢啲的士咯。基本上而家一係就手機 call 車，但係手機 call 車即係以前有個電台 number， 咪有電話 number 啊嘛。咁其實嗰個係叫唔到車嘅成日都。同埋而家有 Uber 可能好啲啦，有高德呢樣嘢可能好啲啦。我自己都試過用 Uber 同埋高德嘅，咁我覺得係的確。便捷性高唔高啊？如果唔係繁忙時間或者高峰期嘅話，係都叫到的士嘅。但係你講緊凌晨或者乜嘢咧，我想約架的士係約唔到嘅。凌晨係我驚咯，因為你驚？唔係驚，即係我之前去機場諗住幾點鐘啊？凌晨3點4點啊。即係我諗住叫定架車先，即係就用嗰個電召澳門電召嗰個 app 啦，係廢嘅，完全約唔到車嘅，叫唔到車嘅。係，跟住然後就好似試咗 Uber 嗰啲，因為 Uber 嗰啲係好似冇得預約噶嘛，即係暫時冇，係咯即叫啊嘛，所以嗰啲我就好緊張，好緊張啊！好緊張！你4點鐘冇的士去機場，你搭巴士又冇，唔係即係可能你錯過咗一架，你等半個鐘。你夜晚嗰個時間係關鍵嘅都。係啊，所以其實呢個就係問題咯。我覺得我可以解答大家嘅啲問題嘅，即係我都試過做夜更嘅。咁你講緊係12點到5點半呢個時間係零車啊嘛，即係除咗的士同埋其他可能旅行團啲車，你基本上冇其他交通工具，除非有朋友車你啦，唔計啊嗰啲。咁其實係咪叫唔到車咧？一定叫到車話聽。點？因為其實咧車係真係有嘅，
佢嚟唔嚟你個區係呢個問題。咁係咯，我點叫啊？如果我喺即係社區入邊，社區裏面其實真係可以叫到嘅。點叫？同埋你要有方法咯，即係譬如嗱，我覺得澳門人好少知就係有的士站呢樣嘢。的士站係好關鍵嘅，你揾啱呢個的士站咧，其實真係有車等你嘅。冇嘅，有啲的士站冇的士嘅。睇你邊個的士站，睇你有邊個的士站，我覺得可以解決到解答到大家少少問題。同埋繁忙時間，大家真係唔好怪冇車，真係冇車，係唔係塞緊車就係真係冇車，係真係冇車。繁忙時間講係6點到7點鐘係難嘅，下晝係真係好難有車，好難有架車吉俾你，真係好好彩。我覺得的士站呢個係又係一個問題嘅。即係我拖住個篋行10分鐘去的士站，我點樣行啊？即係我梗係想叫架車嚟到我屋企樓下接我啦。但係其實咧，我哋就慣咗可能內地嗰種，我一叫車一定有啦。但係嗰人哋真係咁多車啊嘛，呢啲真係咁多人做呢一行啊嘛。咁可能講香港、澳門咧，其實真係要去的士站排站，所有人都係。咪主要係冇一個渠道去叫車啊！即係你話喺啲熱門嘅地方，可能關口啊，或者係啲賭場啊，咁的士站排站好合理啊。但係你係社區唔會有的士排站啊嘛。咁希望嗱，即係可能希望 Uber 喺澳門啦，幫到司機之餘，仲幫到本地人真係叫到車。因為我試過，我都自己做呢樣嘢，其實係我覺得係有時候解決到好多，解決有啲人問題，即係可能講緊喺消灰爐嗰邊好難有的士啊，消灰爐即係講緊下環街嗰邊真係好難叫到，但係可能有個平台，你知道邊度附近有架車。咁樣你又唔使去行去的士站，或者認真個下環街之下口個的士站一定冇人排嘅，一定冇人排嘅。但係譬如有嗰個功能，即係你住媽閣咁都可能有個的士司機揾到你，嗰個時間真係可能都冇客嘅，咁都可以揾到你。其實係你即係我自己叫咗2次 Uber 都算快嘅，即係有人應咯，好快有人應召啊嘛。同埋佢嚟咧又唔會話好遠咯。同埋澳門有個好處就係澳門啲路咧，佢哋叫做都認得咯，佢哋就算 Uber 點樣 fit 你都好，即係我次次上車咧，個司機話：哇，個 Uber 咁樣 fit 我嘅，佢哋教我行啲咁嘅路咧，即係轉個彎就到㗎咯。咁佢哋其實都好快就到咯，即係唔使跟嗰啲熟路。所以咧，即係啱先我哋討論嘅嘢咧，可能解開到大家少少對的士嘅疑惑或者係點樣，其實唔係的士佬唔想入嚟，係真係有時候入唔到嚟社區，但係可能講緊凌晨啊或者朝早啊，你想叫架車係一定叫到嘅。一定叫到嘅，唔係而家有 Uber 先叫到嘅。係即係譬如而家呢個情況啊，跟住再想講下繁忙時段咧，網約車其實真係我哋嘅良藥咯，即係我哋所有人嘅良藥。即係講緊係演唱會，聽完演唱會上翻香港港珠澳大橋，或者係一啲內地人上去環球口岸、青馬口岸，都係要網約車嘅存在。我覺得繁忙時段同埋非繁忙時段網約車都係一個解藥嚟嘅。即係非繁忙時段，你啲的士一定就唔會兜入嚟啦，社區。咁我肯定係用電召或者用網約㗎啦。咁你講繁忙時段，我可能真係都方便啲，唔使排站排咁耐啊嘛。即係假設我係搭的士嘅人，係咯。咪主要可能我哋都慣咗內地嗰種方便性啫，即係覺得喂，我一定要落下即刻有車咁樣。大陸係可以咁啊嘛。澳門講緊喂，你黃實線你唔俾停車。一定要黃墟，咁我一定要兜到去黃墟，或者要喺個黃墟度接載你嘅，或者有啲地方係根本喂可能有個 cam 啊，我點樣接你先？係咪先？呢個問題係要考慮嘅，即係我覺得作為一個乘客或者司機咁，你唔希望你會塞住人㗎嘛？係乘客要考慮喺邊度上車咯。乘客要考慮埋呢樣嘢，跟住係網約車存在嘅好處就係咩咧？你當時真係可以解決燃眉之急咯，即係我唔理你出幾多價啦，或者有邊間公司培訓邊個人啦。咁可能有培訓政府會更加放心，會有呢班人去操作。但係事實上好多情況係，即係我希望有呢個職業可以一來帶來收入啦，二來解決到澳門社區問題啦，建立翻個社會旅遊城市形象都係有幫助咯。即係我只不過個困難就係咩咧？係點樣去培訓或者係點樣立規令到呢樣嘢合法啫？因為我唔知佢個 concern 係咩啦，可能真係會得罪咗某啲人嘅蛋糕啦，可能。但係事實上係解決到好多問題咯。我認為我自己作為一個的士司機，我都認為係解決到問題嘅，同埋會令到個車租平啲咯，出面。車租一定平好多。
平衡翻，喂，其實而家車租係咪可以令到本地司機賺到錢咧？邊個賺緊錢咧？唔係話錢難賺啊，係如果平啲租，咪更加易賺錢咯。即係呢樣嘢都會，即係網約車都可能做到一個動態平衡咯，幫我哋做到一個。其實澳門的士收費咧係唔算平，唔算平定唔算貴啊？唔算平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你用邊個地方比咯？其實同香港差唔多嘅。係啊，即係你距離或者一個物價指數嚟講咧，同香港差唔多就係唔合理啊。你點解覺得唔合理啊？我都去辯論下。我覺得係一嚟係因為而家的士車租太高啦，即係佢係即係你要過得貴啲嘅，要再收。唔係啊，的士車租太高，所以佢就係盡可能喺啲的士司機身上攞到最多油水啊嘛。即係佢如果再收高啲你，咁你可能真係會蝕錢，咁你冇人租，咁佢就係收到啱啱好到嗰個臨界值啊。咁但係你的士司機講緊咁高嘅的士收費，可能先係一個比較正常嘅合理人工啫喎，唔係講緊哇你咁高收費你賺好多錢喎，即係你啲人可能覺得話你的士咁 Q 貴，你的士司機一定好好賺啦，其實唔係咯，你背後嗰個的士司機仲即係佢已經係攞盡咗你嗰個 limit 啦。哦，即係講緊的公司車或者講緊啲永久牌嘅租車出去，係佢就係個收費太高啦。跟住我哋的士嗰個協會或者乜嘢，最後定價都要收費翻貴啲，跟住去令到有個平衡係咪啊？嗱，我覺得如果即係可能你個點講好咧？你個的士公司收平啲車租，咁你嗰個的士佬咪可以賺多啲錢咯。即係而家佢就係攞盡咗你嗰個 limit，所以你嗰個的士嗰個價錢就係一定要係21蚊起標啦。你再平或者再個跳標再低啲、再慢啲，咁可能的士就蝕錢咯。即係的士佬就蝕錢。所以其實我覺得點解的士咁貴就係因為就係嗰啲車租公司太貴咯。即係如果假設你而家有私家車可以做網約車，咁你即刻可以平衡到市場嗰個需求咯。係嘅，但係即使譬如有呢個，可能就會多咗人出嚟做的士司機或者點咯。但係有網約車嘅情況下咧，咁個收費標準係咪跟住的士嘅收費標準咧？呢個又要諗。我覺得係可以再，即係我覺得你以澳門咁短距離跳一次標係有啲貴嘅，即係我覺得可以再平少少咯。澳門的士，即係以澳門嘅物價，你話做遊客生意，咁的士唔係淨係貨遊客噶嘛？我覺得你要貨市民噶嘛。你覺得要即係譬如10公里嘅啦，要收幾錢咧？我唔知10公里收幾錢，但係我覺得由北區去機場收100幾蚊就好唔合理啊！北區去機場收100幾蚊咩？你係啊，差唔多。100幾啊？8翻嚟嘅話係82，你唔知83。咁塞車咯，應該塞車。唔塞車都係差唔多呢個價咋。唔塞車，因為佢機場上車要加錢㗎嘛。機場上車要收錢，100咯，100頭咯，係啊，係呢個82、83咯，係一張行李啊嘛。係呢個錢啦，唔係事實上真係呢個錢。但係我覺得係唔抵咯，即係有咩理由？你慣咗大陸嘅價錢啫。唔係大陸價錢，即係我覺得香港都未必使呢個價。北區有10公里吧？你嗰度應該冇10。好似冇喎，你嗰度真係冇喎。應該冇10公里。你嗰度冇喎，可能跳時間啦，即係可能塞車有影響嘅，塞車。我覺得係70分鐘差好遠啊！70分鐘差好遠嘅話咧，正常行駛應該100樓下差唔多左右。正常啊，即係咪機場上車？你屋企上車未必會，機場上車要，機場上車就要加收100蚊雞。82咯，我記得係82左右。其實還好嘅，如果你真係要出去行，你冇方法，譬如你真係你想平啲，咪即係搭巴士咯。認真講，你可以搭巴士。我有輕軌一定搭輕軌。係咯，遲啲唔知呢個調整又會變成點啦？即係有輕軌，咁啊可能會更加多人去唔選擇其他方法啦，的士啊或者點樣，因為輕軌真係方便啊嘛。係啊。咪塞極都係咁塞即係唔會塞車嘅。如果輕軌去到關閘，我一定搭輕軌。係咯，其實我哋今日討論太多話題，其實好多嘢思考。仲有好多嚟㗎。係嘅，好多內容。但係即係澳門交通一講咧，其實就好多嘢講嘅。係，即係你其實揾求其一個都可以過嚟吹一大輪。哇，其實點樣解決？其實可能都
大家有大家嘅唔同睇法，好似啱先我嘅瘋狂理論啦，或者係講緊，我覺得好貼實就係講緊澳門人嘅駕駛做得點樣提升啦，即係考牌嘅門檻要提升啦，同埋網約車呢啲話題咧，其實係好多嘢可以講或者探討再深入啲嘅，但係奈何我哋嘅能力有限啦，即係都未到話好了解成個系統，或者我哋到底做到啲咩咧？對呢個系統都係做唔到啲咩嘅，可能盡可能就自己揸好自己架車啦，即係唔好亂咁衝啊，或者係守規守矩咁樣。咁睇下澳門政府未來會做啲咩措施去幫到成個交通系統啊，令到澳門所有人都出行方便啲咯。好，係有冇嘢補充？我好似今集就係做緊一個係咁推輕軌嘅人，即係我哇輕軌正好嘅。支持輕軌咁係樣。，但係我哋好似即係大家都知澳門輕軌用咗幾多錢啊，係最貴嘅一個鐵路嚟㗎嘛，即係全世界。咁我覺得我哋唔係話幫政府講嘢哋，但係我覺得輕軌真係如果起到係可以解決到好多市民嘅一啲需要咯。咁我哋3年後睇翻呢條片，睇下有冇真正咁實行到呢個澳門嘅計劃啦。我希望佢3年後即係2029年啊，係真係可以通車到去關閘咯。好即係佢講緊即係短期一個安排就係去到關閘先咯。咁如果真係去到，我覺得係幾有用嘅。好，咁我哋嘅展望同埋分享就到咁多啦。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節目啦。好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拜拜。